遊擊隊其實係學中國功夫嘅，佢哋特別擅長嘅係八極拳。咁我必須揾一個一企出嚟覺得佢懂功夫嘅人，咁所以就揾咗阿龍哥。咁阿龍哥嚟咧，佢都有講，佢話呢個係一個誤會。其實咧，我係打詠春嘅，第一次見阿丹尼同佢講劇本嘅時候已經講過㗎啦。呢個頭係必須要睇嘅，失驚無神就咁樣就拉咗佢去剃頭㗎。咁然之後咧，我喺度搞呢搞路嘅時候咧，跟住佢話佢喊啊！喊咩啫？咁好睇啊！冇喊啫。咁跟住即係呢個真係好涼薄啊！咁但係咁女仔剪個頭，咁梗係會喊啦。各位九龍大肺嘅 fans 好，我係營救飛虎嘅導演劉浩良。因為咧，其實咧，投資方係想搞一個抗戰嘅古仔嘅，因為咧今年係呢個抗戰80週年啊嘛，咁咧大家都有諗有啲乜嘢嘢可以唔同啊，咁呢個戲咧其中有幾因為我哋其實拍嘅，我哋準備嘅時候已知係會有若干嘅抗戰電影，咁咧就諗到其中一個，因為佢哋揾我啦，咁我當然希望就係講一個香港嘅古仔啦，咁其實香港抗戰嘅故事都好多嘅，咁咧我有一個其實印象深刻啲嘅就係，因為其實可能觀眾唔係好知啦，但係遊擊隊救過一個美國飛行員呢件事咧，其實基本上所有香港歷史嘅書或者博物館其實都有提及㗎，咁咧同埋咧佢呢個嘅資料係相對係更充足，因為咧呢個被營救嘅呢個美軍，佢係寫過一本日記嘅，仔細講佢當日點樣墜落香港，然之後俾香港嘅遊擊隊救走。好啦，咁咧呢個係我自己有印象啦。咁我覺得營救一個美軍呢件事本身係一個會比較容易誕生成一個商業娛樂片，因為始終佢一來佢預算會比較大啦，咁要對得住呢個預算啦，咁所以一個營救嘅古仔佢比較有可能同埋有一個我覺得就係喺抗戰入邊揾一個新嘅方法去講嘅，就係佢咁啱喺香港發生，我有機會可以融合香港動作片嘅風格，因為咧動作片呢件事咧其實係好可怕嘅，我哋傳統技藝我一路都唔想去失傳，咁但係咧動作片係需要預算啊，咁難得有預算，於是乎我就諗，如果一個抗戰再加港式動作，好啦，咁喺呢個營救入邊，似乎係呢兩者係可以結合啊。咁同埋咧，我其中一個我呢個古仔，我覺得對我嚟講，我啱講，同埋我覺得值得講嘅就係我知道好多抗戰電影好慘嘅，一路各種嘅傷口，咁呢個先天有一樣嘢就係，因為佢係救人啊嘛，佢其實係一個揾出路、揾出口嘅一個古仔。咁我覺得關我性格事嘅，太慘我做唔嚟。咁呢個古仔我又覺得，又啱我講，佢又可以借機用一啲香港嘅方法講一個抗戰嘅故事。咁同埋咧，再包括就係咧，我隨步咧經歷咗一次就係，我重現咗一個90年代嘅南方城市啊嘛。咁我又覺得重現一啲嘢好玩嘅，我又中意睇近代史。咁其實香港有好多個年代，我覺得我好想再借電影去當保育嗰個年代啊。咁就3008個月係其中一個時間。咁其實我自己仲有古仔嘅，有個60年代嘅，我仲有一個1900年添。咁呢個係第一部啦，算係。咁再加上就係、我一路其實隨步開始已經係啦，隨步其實係一個公安題材，咁但係我揾咗一個好港式嘅雙雄片放入去，咁呢個咧就係因為抗戰題材好多時就係正劇文藝片，另一個就係抗日神劇，咁我其實意圖揾中間仲有冇第二啲嘢啊？咁其實中國缺少中間嗰部分，但係其實外國好多噶嘛，外國可以有希魔撞正殺人狂噶嘛，外國可以有一個快樂的傳說噶嘛，可以有 Jojo Rabbit 噶嘛，咁我哋係咪可以有啊？即係我想又借呢一個題目嚟試一試啊！嚇。呢個係因為頭先講，因為咧抗戰80週年，確實咧好多電影公司係希望有一啲題目，有一啲項目係去叫致敬呢件事嘅，咁所以係佢哋係先有決定要搞一個類似嘅抗戰嘅題目，所以先至去諗古仔㗎。一定會有啲限制㗎，
因為始終嗰個真實性係重要嘅，因為抗戰呢件事係唔可以開玩笑㗎。咁但係我覺得嗰個表達手法可以有唔同啊。咁同埋我仲試咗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戲係難得有啲幽默感㗎。應該我印象中係好少有抗戰電影可以有少少幽默感㗎。咁呢個亦都係算係呢一次嘗試嘅成功嘅部分咯。嗱，其實咧呢個咧，因為首先呢個題目好香港啦，咁同埋咧，因為我之前一路習慣咗我自己諗，其實咧我呢一次係好想試下揾啲新編劇嚟衝擊下嘅，咁但係我新嗰個咧，其實又有少少前提嘅，就係至少佢哋，因為我唔係想人哋俾意見我啊，我希望佢本身係獨立能夠完成到劇本嘅，咁你至少一嚿嘢，我知你點諗，我先可以判斷我用唔用到啊，咁所以咧。Ashley 同埋 Ryan 即係阿張延琪同埋阿 Ryan 佢哋兩個咧係已有成熟作品，咁所以咧我會好想試下同佢哋合作。咁啊譚廣源就已經合作咗好耐啦。咁另外其實呢單嘢咧仲有一個好有趣嘅就係咧credit 上面咧有一個叫做港九編劇遊擊隊啊嘛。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咧因為呢個項目幾急啊，咁咧邊個得閒有時間上嚟多啊？編劇都係遊擊嘅。所以咧，其實好多人參與過，好多人幫手度過橋㗎。咁呢個亦都係香港傳統嚟㗎嘛。我哋其實好叻集體創作㗎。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呢個項目好玩，我哋呢個創作過程其實都好玩嚇。嗱，呢個咧，我覺得係要再做多啲先知嘅。因為咧，好似村上春樹講嘅，其實你話你要有風格咧，你要有足夠嘅量先至可以討論個風格嘅。咁我其實而家3部啦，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嘅，咁其實再努力發掘緊，咁同埋有好多係要睇嗰個效果出嚟，然之後原來呢部分好似做得唔錯喎，再做好啲。即係嗱，我舉例我個人係一個一鏡直落嘅愛好者嚟嘅，咁其實我自己好中意睇啦。咁隨部係試咗2-3個1分鐘左右嘅長鏡頭。咁當然啦，唔係純粹為咗炫耀技巧嘅。咁嗰兩段我其實自己覺得係需要嘅，因為隨部如果有印象啦，講少少之前嘅戲啦。咁其中一個長嘅就係將阿黃千源捉咗上車，然之後掟佢落去嘛。咁我嗰一刻。其實第一個諗法就係，我想觀眾混埋喺個車嗰度，同佢一齊俾人掟出去，所以呢個係需要一鏡到底㗎。好啦，咁呢一次嗰個一鏡到底就係醉酒灣防線，咁又係㗎，因為我其實其中一個呢個古仔我覺得正，因為揾出路啊嘛。我俗啲嗰句就係俾條生路行下啊嘛。咁我就覺得醉酒灣防線係好適合借鏡頭帶觀眾同佢哋一齊行一次，呢段路有幾難行。好啦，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嗱，我既要挑戰同埋製作上係困難嘅。咁呢個我其實覺得都相對算完成得幾唔錯嘅。咁同埋咧，我呢個好似係莊文強教嘅，因為咧香港 crew 係咁嘅，佢哋咧好多咧做慣做熟咗咁多年咧，間唔中係要俾啲難啲嘅刺激下佢哋嘅。如果唔係，佢哋都想興奮㗎，佢哋都想好玩㗎。咁呢一類鏡頭咧，其實佢哋開心㗎，完成咗。咁當然啦，呢啲又有啲係嚟自我之前跟過嘅前輩啦。三人行最尾有一個好驚人嘅鏡頭噶嘛，嗰個我哋喺現場睇，哇！佢哋嗱嗰演員就排咗2個月噶啦，嗰個人肉慢鏡啊，演員排咗2個月噶啦，到最後杜生拍過好似4日啊，哇！即係你拍完之後，佢哋相擁流淚啊！即係呢啲係其實我覺得除咗係個電影入邊嘅表達，其實係劇組氣氛啊，大家都開心啊，共同完成一件有難度嘅事。係啊，呢個就係一開始我想借呢個古仔嚟做嘅，就係究竟港式動作可唔可以放到入呢個抗戰題材入邊？咁好多嘗試㗎，有好多調整㗎，因為咧。的而且確，我都明你港式動作好多時我哋係花巧㗎，我哋嗰個花巧係會犧牲咗個真實感㗎，會㗎。咁呢個就係兩者平衡咯。其實拍咗好多嚟試㗎，有調整，一路有調整。咁去到最後而家呢一個，我覺得係已經行咗一步，我覺得算幾大嘅一步添。因為過去我見到嘅就係冇抗戰內地啦，至少內地冇抗戰電影係咁做咯。
哎呀，你講開九龍城寨，我補多一句先，大家睇戲未睇嘅都可以留意下，其實呢個戲係致敬咗九龍城寨一啲嘢㗎，因為咧嗱，我第一部戲係鄭保瑞監製啊嘛，咁我嘅美術指導林子喬嘅師傅就係九龍城寨嘅美術指導阿 Ken 哥嘛，咁其實我哋有一場戲係致敬咗佢㗎，啊，即係有機會留意下。嗱，呢個又係咧好早定嘅，就係我其實係幾堅持，因為再準確啲啦，東江中隊喺香港嗰一隊叫做港九大隊，咁其實佢主要構成嘅確實係香港人。好啦，咁佢嗰陣時咧嗰個組合其實好有趣嘅，我睇嘅史料就係咧，佢哋會有大學生啦，會有耕田㗎啦，會有做生意㗎啦，會有疍家㗎啦，咩人都有，有小朋友各樣嘢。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好中意話呢一隊人一定要有一定比例係香港演員嚟㗎。咁包括就算我而家我呢個小妹妹啦，做交通員即係通風報信嘅呢個小妹妹啦，佢其實係一個杭州嘅小女孩，但係其實係演一個香港女仔㗎。佢成部戲都係講廣東話㗎。因為咧嗰個其實有少少原因嘅，即係都有意圖卡香港嘅小朋友嘅。咁但係咧呢個就真係好遺憾啦，因為咧香港咧有啲法例咧係小朋友係唔可以 OT 啊，唔可以太耐唔返學啊。咁呢個咧其實咧好無奈地係幾配合唔到拍攝㗎，所以結果係只能夠揾一個內地嘅女孩子去扮一個香港嘅女孩子。好啦，咁講返香港演員咧，咁都係根據我睇過嘅好多關於港九大隊嘅資料去創作呢啲人物嘅，即係佢哋其實每一個都有原型㗎，或者係好幾個原型嘅結合㗎。咁王丹妮咧，其實咧揾佢嘅原因咧，其實咧一開始係嚟自一支槍先嘅，因為嗰陣時咧我睇呢堆抗戰嘅資料。王丹妮而家揸嘅呢支長槍咧叫做 Lee Enfield， 佢係抗戰時候其中一支好重要嘅武器嚟嘅。佢有一個別稱叫做紅毛10，紅毛即係英軍啦，10係10發子彈。佢係英軍喺抗戰時候用嘅一支長槍，咁亦都係佢哋喺醉酒灣防線可以守到3日嘅其中一個原因啊。因為呢支槍如果打得好，佢呢10發子彈，佢係可以1分鐘打到30發。好啦，咁呢支槍喺抗戰裏面有啲意義啊，所以我好早決定要呢支槍。咁但係呢支槍係一支好重同埋好長嘅槍啊。咁我又覺得一個女仔揸係會好睇嘅。咁但係邊一位女演員揸得起呢支槍咧？咁你好容易一講就好明嘅，你好容易浮現起就係香港應該數一數二最高嘅女演員係佢㗎。咁我同佢講嘅時候，佢又好有興趣去挑戰呢個角色啊。咁所以咧，好在係一拍即合嘅。咁咧，伍允龍就係其實我伍允龍同呢個戲嘅武術指導 Alan 同我咧，其實我哋好早識㗎啦。我哋應該05年就我做編劇，去阿 Alan 做武指，伍允龍武指加演員嘅時候，我哋就好細個識㗎啦。咁我成日一齊俾導演鬧大嘅，咁一路揾緊機會，可唔可以合作一次？好啦，咁咧跟住又係我查到資料嘅就係游擊隊其實係學中國功夫嘅，佢哋特別擅長嘅係八極拳。咁其實嗰陣時咧，我就想有一段戲咧，係游擊隊嘅八極對日軍嘅空手道。咁我必須揾一個一企出嚟覺得佢懂功夫嘅人。咁所以就揾咗阿龍哥。咁阿龍哥嚟咧，佢都有講，佢話呢個係一個誤會。其實咧，我係打詠春嘅，不過我可以學。即係咁樣揾佢兩個嘅。嗱，咁咧呢個剃頭咧就係應該第一次見阿丹妮同佢講劇本嘅時候已經講過㗎啦。呢個頭係必須要剃嘅。咁因為咧嗰個係睇戲睇得多，或者係觀眾其實好易理解，一個女仔會將佢自己頭髮剪到咁短，佢一定經歷咗一啲嘢，而剪呢個頭係表達咗一啲嘅決心，所以呢個人咧係必須要剪㗎啦，必須要剃㗎啦。咁好玩嘅嗰部分咧就係其實佢係唔知自己幾時要剃嘅。因為咧，我哋個故事一開始啦，可以講嘅，就係其實去游擊隊去潛入一個地方救人，咁其實佢係演一個武小姐，咁所以佢本身係戴住假髮嘅，咁所以嗰陣時係未剃頭嘅，咁佢嗰陣時未剃頭，其實我係唔知嘅。好啦，咁拍到嗰個營救打出去啦，我就話好啦，係時候剝咗個頭，亮相同埋進入戰鬥模啦。咁跟住話導演我未剪過個頭，哇咁咪去剪咯，咁跟住所以咧係。
嗰晚咧係幾得意嘅，失驚無神就咁樣就拉咗佢去剃頭㗎。咁然之後咧，我喺度搞呢搞路嘅時候咧，跟住佢話佢喊啊！喊咩啫？咁好睇咪好喊啫！咁跟住因為呢個真係好涼薄啊！咁但係咁女仔剪個頭咁，梗係會喊啦。咁但係其實佢自己都覺得好有型嘅，同埋件事係好幫到我角色嘅嚇。係啊，出到嚟大家要鼓掌安慰翻佢㗎。嗱，因為咧，應該講我每一次咧，對於我未決定揾邊個演員之前咧，我會有一個選角嘅方向嘅。咁嗰個方向咧好古怪嘅。我可以舉例嘅嗱，衝鋒車嗰陣時，喺未決定呢4個演員嘅時候，我就提咗一句，我需要揾4個中年男人，但係佢哋身材仲要保持得好嘅，因為呢一個係反映佢哋對你人生未放棄嘅。好啦，咁於是乎就揾咗佢哋4個啦。好啦，咁隨步嘅時候咧，冰賊，咁我就提過一個要求就係，我希望呢2個演員佢哋做好人同壞人都有代表作。咁即係話，我哪怕佢哋邊個做兵，邊個做賊，觀眾會好相信佢哋2樣都做到啊！佢哋會了解對方啊。好啦，咁呢一次呢遊擊隊呢個組合咧，我其實就係想做一件事就係，我想揾5個你覺得擺唔埋一齊，你就覺得離譜嘅人，然之後佢哋最尾你覺得佢哋係一家人。好啦，因為呢個咧都係我其中一個我好中意嘅導演嘅玩法嚟嘅 ，James Gunn 嘅方法嚟嘅，冇血緣，但係佢哋最終係一家人。所以我其實天南地北㗎嚇，佢哋越擺唔落，我覺得就越啱，所以先至組合到呢一班人出嚟嚇。呢個你係第一個問嘅，其實呢個係太好玩嘅一件事。韓庚其實英文冇特別好，但係佢要演一個識英文嘅人。其實伍允龍係鬼仔嚟嘅，佢英文非常好，佢要演自己聽唔明。王丹妮又係，因為佢做 model 嘅時候去太多外國，佢又係英文非常好，然之後佢又要扮聽唔明。好啦 Mitchell 係根本完全聽唔明中文，但係結果佢建立最有友誼嘅係呢個陳永勝。陳永勝係完全聽唔明英文，少少都唔得。個妹妹又係少少都唔得，粵語都唔得。其實咧，所以咧好有趣嘅。佢哋 cut 機前後嗰個溝通係2件事嚟㗎。一演就變成韓庚識同阿 Mitchell 傾偈，一 cut 機就係伍允龍話翻俾你聽，其實頭先發生過咩事。好好玩嘅其實，咁同埋咧呢個又係我幾感動嘅，因為我拍嘅時候未必估得佢哋咁多啦。到今天咧，我哋微信有個群啊，就係呢個叫做遊擊小隊咧，就係全部演員啊。今天大家都仲喺度傾緊偈㗎，佢哋仲係溝通緊嘅。因為頭先啱先講嘅幾好笑嘅，就係因為我哋個戲喺美國個電影節上，咁就阿 Mitchell 終於帶佢嘅爸爸去睇啦。佢爸爸好感動，好啦，咁啊講咗一堆英文啦，咁然之後嗰個妹妹猛問講咩啊？佢講咩啊？跟住就大家就要翻譯俾佢聽啦。咁幾得意嘅呢件事。Mitchell 咧就係經荷里活㗎啦，cast 咗好多人嘅。咁咧去其中一個打動我嘅，首先我大家都覺得佢幾靚仔啦。佢幾靚仔咧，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咧，你好自然救佢嗰樣嘢相對成立㗎。咁另一個咧同佢傾嘅時候咧，因為佢屋企人全部都係飛行員，呢個係好神奇嘅。佢爺爺係打過呢個太平洋戰爭㗎。咁佢成家人咧，佢爸爸其實係民航公司嘅飛機師，而家仲飛緊㗎。好啦，咁所以咧，佢一路講就係，佢人生好想喺演戲嘅時候有機會演一次空軍，演一次飛行員。咁呢一個係好打動我㗎，因為咧我好多時係咁嘅。我講幾多句冇用啊！你自發有呢個感受對我嚟講係重要啊，因為我講幾多我都係逼你做我要嘅嘢啊，而你自己想做對我嚟講係更有意義啊，咁所以係最尾決定係去就係呢個原因咯。係啊，因為咧嗰張相咧，其實嗱，我係借歷史上另一件事嘅，因為嗰張相咧其實幾出名㗎，係即係中美友誼一個表達。咁我戲入邊嚟，其實理論上就冇影嗰張相嘅，咁我係參考咗嗰張相喺電影入邊重現啫。所以戲入邊嗰個合照都已經係歷盡艱辛咁諗㗎啦，由跟 cam 嗰度影咗一張。所以呢個咧，我能夠講就係
我哋試到一啲嘢啊。咁當然啦，呢一個嘅實驗成功，其實都要感謝電影公司㗎。即係咧應該咁講，而家係有一個胸襟㗎，佢哋都明有啲嘢講到好白，未必觀眾想睇啊。佢哋都明，如果能夠隱晦或者含蓄啲，但係又表達到，其實佢哋係高興㗎。即係嗰個框架冇想象中咁艱難，係可以慢慢試下去打破一啲嘢，或者行多一步㗎嚇。哇，係啊，我都大開眼界㗎，因為咧嗱空戰啦幾場對我嚟講好有挑戰嘅戲啦，其中一場空戰啦，因為我都未試過拍咁多特技嘅嘢。咁好多判斷其實好難嘅，同埋咧，因為咧確實好多綠布啦，咁個機艙其實我哋有1:1飛機嘅，我哋都有真嘅，我哋幾多真嘅添，咁個機艙係真嘅，有1:1飛機，咁但係都牽涉好多藍綠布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好考驗就係嗰個想像力㗎。係導演嘅想像力以及演員嘅想像力，一路要話俾佢聽發生緊咩事，同埋咧有好多嘅動態咧係要推理同埋要估計，好難判斷嘅。咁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經驗嚟嘅。咁都多謝㗎呢個項目就係你諗下幾難，有機會今天有個預算下一場空戰，咁再加上就係我都寫過一啲空戰嘅故仔，咁但係呢個空戰仲要有意義嘅就係。佢喺獅子山上空發生嘅喎，其實歷史上就係得呢一次嘅咋，冇㗎啦，點會有空戰喺香港上空啊？咁其實我係覺得所以呢個題目我覺得搏下啦，試下啦，就係有好多嘢好似好值得做咁㗎。哦，咁啊灣仔、紅磡、醉酒灣防線呢啲包括觀音廟呢啲全部係實搭㗎嚇，1:1實搭㗎嚇。係啊，呢個咧都唔係全香港啦，其實呢個全球面對嘅。咁咧嗱兩個方向啦，一個就係哪怕個觀影嘅方法唔同咗，大家會喺屋企睇啊，或者喺手機睇。咁但係其實只要人類仲需要古仔，咁我哋仲有機會生存嘅。咁同時咧，我會覺得總有一啲電影咧係適合喺大銀幕嗰度睇嘅。其實咧呢個係有歷史發生過嘅。喺電視出現嘅時候咧，電影係好大危機嘅。咁荷里活其實發明過一件事叫做 spectacular， 宏觀壯觀。你總有一啲嘢係喺戲院呢個空間你先感受到㗎嚇，包括聲效，包括呢一個沉浸式喺入邊。咁我覺得係要發掘㗎。咁係咪一定係大預算劇？又唔一定㗎。總應獲諗多啲啊，我覺得係可以發掘到㗎呢樣嘢。好啦，揾咩題材呢件事或者點拍呢樣嘢咧？咁其實咧，美國 A24其實表演咗一次㗎啦，其實示範過㗎啦。其實不外乎就係題材尖鋭，人物極致，視覺震撼，其實都係呢幾樣嘢。好啦，講好容易，點樣揾到出嚟？好啦，咁我其實覺得咧，我呢個戲其實其中有一句嘢咧，係嚟自前2年導演會鄭保瑞攞獎嘅時候，咁就有人問佢，咁香港電影應該點算？佢講咗3個字：搏一搏。咁其實呢個對我好大啟發㗎，因為頭先講好多方法嘅，你可以好多嘢諗，但係你夠唔夠膽去做啊？搏其實就有一個賭博嘅成分喺度啊嘛。我哋其實唔知得唔得㗎。我而家其實我一路覺得就係香港而家好多好，我覺得新導演好多好有才華，但係我一路覺得就係我哋冇以前咁勇敢啊，冇咁勇敢去試啊，因為你有好多成唔成功，電影好奇㗎，你以為佢一定得嗰啲唔得，你以為佢唔得嗰啲佢得，咁但係你都要有樣嘢生產咗出嚟先有得去搏啊。咁我係覺得我會想講呢個故仔啦，包括即係放手一搏呢件事就係。你搏下咯，你唔搏其實唔知啊。我其實一路鼓勵大家大膽啲去做啊。你唔知邊次得㗎，或者你試到樣新嘅嘢咧。嗱，我而家我其實我除咗話自己導演啦，我最近都過1年我其實監製咗2部戲嘅。咁2部都係屬於好香港成本唔高嘅，咁都係一個係麥天書嘅叫做《一個部門的誕生》咁講有線 cut 台，有人揸槍去要見老闆咁。
咁另外就係一個美亞 Jason 嘅一個故仔，就係輕科幻文藝片，個女死咗，用 AI 重建一個女。好啦，咁咧點解我會監製呢兩部戲咧？咁就係其實一開始都唔係揾我監製㗎，但係阿天書呢個故仔咧，佢應該係三人行嘅時候同我講過，佢想講呢個故事。好啦，跟住阿 Jason， 佢應該係疫情前後同我講過呢個故仔，咁啊揾我幫手讀，都未揾我做監製嘅。咁但係後尾我願意幫佢哋監製嘅就係除咗我自己想試下監製呢個工作之外，就係咧我嘅經歷就係我好相信一個導演諗咗好耐嘅故仔唔會太差㗎。我一路覺得係你話我要去招呼個市場，諗啲嘢希望觀眾中意，呢個係調轉咗㗎。你嗰個故仔你有幾想講先？你有幾奮不顧身要去講先？咁其實我係鼓勵呢一類創作嘅。你諗咗咁耐，我唔相信會差嘅。即係反而係我覺得而家咧更加要係你幾想講個故仔啊，借呢個故仔去打動觀眾啊。係㗎，唔好俾客觀條件，俾個市場等等觀眾嘅睇法，或者各種媒體嘅出現影響咗先。喂，揾翻嗰個嗱，因為咧電影係好奇妙一件事嚟嘅。我一路覺得你完全去就觀眾咧係唔得㗎，觀眾會睇到㗎。哦，你想你係就我嘅觀眾睇電影咧，其實都想見到你有性格啊。所以咧，我係更加覺得就係，喂，你好想講嗰個故仔先，你真係奮不顧身要講呢個故仔，然之後先有可能去打動觀眾啊。咁所以我而家我自己都係啦，除咗有一啲係委託嘅項目，咁其實委託嘅項目我就會揾一啲因為我真係唔至於話好有強烈嘅作者或者世界觀，但我每一次都會揾一啲我有感受嘅東西去講啊。咁你做公司好簡單啫嘛，我講咗一句就係着咩唔緊要嘅，你知道自己做緊乜。隨部講咗一句咬死唔放嚇，其實一個創作觀嚟㗎，我擺喺度差人度。呢次我講，我想揾條生路行下啊！大家經過疫情各樣嘢咁多困難啊，喂，揾條生路啊！即係我俾啲感受落去，即係我會覺得真誠好緊要啊，觀眾會睇到。咁所以咧，你話嗰啲客觀條件係喺度，咁但係我哋做電影嘅都要做㗎，大膽啲講我哋想講嘅故仔，其實會揾到出路嘅，我一路覺得會揾到嘅啊。嗱，呢個咧喺我自己做因為我做過編劇家協會會長啦。咁咧，我其實嗰陣時我都收過若干類似呢啲嘅投訴㗎。咁咧有一啲我聽咗，其實我幾鼓勵佢哋，咁你咪去申訴咯。編劇會可以幫嘅幫咯。咁另一個我哋嗰陣時有好多係協調嘅嘢啦。咁嗰陣時我一路都講就係咧哪怕新編劇，因為咧我係唔同意蝕底製造機會㗎，我係唔同意㗎，我係調翻轉講㗎。我一路講，我話你蝕底製造嘅機會，只會令你繼續蝕底落去。我一路講就係你揾一啲信得過嘅前輩啊，呢啲前輩過去做過啲乜，你係知㗎。即係我嘅過去就係我遇到嘅前輩唔會代薄我㗎。即係我覺得，喂，大家哪怕年青人啦，喂，大眼識人到喎。如果唔係，你可以嚟問我哋㗎，我哋可以話俾你知㗎。咁當然啦，有一啲係際遇嘅。咁你咪如果經歷過一件事，咪咁你人生係咁，梗會遇到挫折嘅。咁你經一事長一智咯，唔好重複犯呢啲錯咯。我從來都唔會鬧觀眾㗎，唔應該㗎，因為你每個人，你唔好理佢背景、學歷各樣嘢，去睇一樣嘢有自己嘅感覺，係我要尊重㗎，我要尊重㗎。我反而係我自己調節我嘅心情，或者係咁講，我會同翻創作人講就係我因為呢個人嘅生存本能嚟嘅，就係你見到唔好嘅嘢，你會特別記住㗎。因為你為咗以後避免一啲危險啊嘛，好啦，咁但係讚美嘅你反而唔會特別記得㗎，咁先知道呢樣嘢先，好啦，咁咧俾人鬧係梗㗎，梗會㗎，有一啲謾罵係梗會出現㗎，咁我自己嘅感覺就係咧，咦，有時如果睇到10個鬧你嘅，咁啱有一個鬧得有 point 喎，咁係賺咗㗎喎，觀眾冇必要教你㗎。如果10個裏面，喂，有一個我學到啲嘢，或者我有啲感受，或者我有啲啟發喎，咁其實我賺咗喎。好啦，咁嗱呢個正面啲嘅諗法啊。咁另一個就係我一路覺得
呢個係電影其中一個社會功能嚟㗎。全世界都係㗎，有啲嘢你未必可以鬧出口。有兩樣嘢係特別鬧得安全㗎，一個係電影，一個係足球。你話鬧嘅人識唔識咧？好明顯，我哋知道嘅，我哋係做電影嘅，我哋知佢哋未必鬧得啱㗎。咁但係如果佢出咗一個戲，或者佢謾罵完之後，佢得到釋放啊，佢發泄咗，咁我樂觀啲睇就係咁，咁我呢個電影都完成咗一個社會功能啦。因為其實咧，我其實咧或者我呢一代啊，我呢代好多人㗎，2000年前後入行嘅呢堆導演咧，我覺得我哋嗰意志係好啲㗎。哎呀，我哋點會冇經歷過俾人鬧啫？咪鬧咯，因為對我冇影響啊。即係除非有一啲咧，如果鬧到對你嘅人生有影響，嗰啲要出聲。係啊，呢個係自己嘅感受嚟㗎。因為有啲鬧你一睇就知，你一睇就知，咁唔合理喎。咁既然佢鬧嗰樣嘢都唔合理嘅，你做乜笑在乎咧？咁如果佢鬧得嗰樣嘢合理嘅，喂，咁係要反省㗎喎。咁所以咪冇嘢咯。其實咧，因為咧，佢其實裏面我有幾句嘢係想講嘅。咁其實除咗一有一個普通話嘅嗰個我就唔講啦。其實放手一搏呢件事係我一路想講嘅。因為真係嚟自阿瑞嘅啟發啦，同埋呢個大家我一路講嘅就係俾條生路我行下。咁但係其實俾條生路我行下呢件事，或者嗰個解決嘅方法就係你搏一搏啦。可以揾到嘅，你唔行呢步，點知下一步咧？有個美軍飛行員俾日軍捉咗。有重要的情報交接，救美国人是你们的任務，現在也成了我的任務。襲撃隊を香港島から逃がすな。必ず落ちろ。喂，呢個先係我哋共同嘅敵人。放手一搏。日本鬼了，一定能被我們趕出中國。我哋咁辛苦打呢場仗，就係為咗啲細路可以平平安安咁樣生活落去。活着帶他回家。